小心呢度右面有啲車衝落嚟啊！哇，得唔得啊？睇住啲人啊！嗱，呢個大館就喺前面，我哋直去。梗係我哋先啦，大佬。梗係我哋先啦，鬼鬼嚟嘅。佢嗰條停線嚟嘅，佢嗰度係咪？係啊，你望唔到啫。呢度你少嚟啊，所以都要話下你知咯。呢度前面咧，我哋靠住右線咁行喎，我哋左邊多數有死車。靠住直行係啊！如果唔係就上咗亞畢諾道，就去翻見到阿比卡超噶啦，又可以見到比卡超一次。係有人上車啊！好喐住，等等先。哇！事啊！你問我錢啊！快啲啊！等。冇計㗎，你唔通鬧佢咩？係嘛先？行啦，大佬，肯定嘅。後面架拉係咪啊？林寶堅尼喺度嬲豬㗎，大佬。我哋就喺呢度直落，呢度直去。嗱，就係呢啲咁嘅地方啦。你習慣下你發達啊，或者升級啊。就嗱呢度都有啲骨位嘅，不過我覺得冇咩用。我哋靠住右線，我哋由邊度落去？我哋由雪廠街呢個就係轉燈嘅啦，有佢。係咪啊？有冇講錯啊？因為你望到啲人仔燈咧。會咩嘅？咁咧，我哋陣間過咗燈位之後，靠左線 ，OK， 靠左線。之後我話俾你知點行。哇！你睇下啲大陸人咁樣影相嘅嚇。哇！都扯電扯得幾快喎！呢個運動相機真係唔係講笑。係啦，我過嚟同你走一轉上去金道，再落翻嚟中環。好，走啦！我哋靠左啊，之後前面有盞燈嘅，咁我哋落雪廠街就喺呢度。DOJ 咧就喺最右面，離北道嗰度叫。哇！今日封晒呢度，星港同馬槍。我哋呢度都可以轉左嘅喎，話俾你知。係睇先，可能係右邊有救護車衝緊出嚟，唔好講住。係啊，我哋可以呢度轉左，之後再轉右，咁我哋停燈位就唔使咁辛苦啦。我哋呢條啊。喺前12號嗰度落嚟㗎嘛，咁今次我哋喺呢度後面落翻嚟啦，睇唔睇到啊？留唔留意到啊？頭先我哋落嚟就喺呢條雲咸街呢度落嚟，咁樣樣圈一個圈，咁我哋而家就轉右嘅。好，走。我哋中線啊！
的士佬最中意喺呢個位度等嘅，咁啊嗱電單車節就喺右面，嗱睇唔睇到啊？影晒相嘅嗰度。GF Moto 喎，啊呢個我中意。其實要吸油一條嘅，不過睇有冇機會。冇嘅就稍等啊。好，走出去。小心，你過到，過到 OK。好，好。你想停下燈位嘅就可以停，如果唔想停燈位就可以吸到油可以行嗰度出去。咁啊，停下燈位啦嚇，大家練下啦嚇。你唔介意得㗎啦，嗱，帶你行下告士打道。小心呢度可能會轉燈。如果我哋上橋就可以慳翻啲盞燈靠油，不過好似好多車咁啊，費事啦，係嘛？計嘅應該唔得，因為我都當半條快速公路。轉頭話你知，轉頭睇下先。我哋陣間咧一出咧就挨到，盡量挨到最右，因為我哋要行到右二嗰條線，或者最右嗰條都得。係啦，我應該唔會塞車嘅今日。我唔記得熄啫，我唔記得熄啫啊！係我唔記得熄。OK， 就嚟見到我哋啦。好，走得。好。
125cc 咧就要咁樣行㗎啦。不過我同你暫時都冇咁嘅問題啊！之前租嗰架就我就係咁樣過嚟。即係如果唔夠125cc 要去東區，就一定要咁行。扯電扯得咁鬼快嘅，咁高嘅。好，我哋行住呢條中線啱㗎啦，唔使喐。咁一路嚟就 keep 住呢條線都啱㗎啦。嗱，電器到街市啊呢度。咁咧左面嗰度有啲車房嘅，不過好似冇乜整電單車㗎啦。你之前咧，你話唔知話啲車友約佢去就好似喺頭附近嘅，不過我唔記得咗邊度。嗱，呢度整豐田嘅呢個位，皇冠車行啊！嗱，呢度一定要行住左線呢條，因為右面多數有車擺喺度嘅。嗱，你呢啲咧，你譬如當你唔想行高速啊、帶人走啊嗰啲咁樣樣咧，你可以行下呢啲地方咯。嗱，望住咧右面啲車會吸埋你嘅，因為我哋喺度中線先，繼續中線。如果你搭機場搭 A11，不過你唔會去搭 A12多嘅，係咪？唔好啊！我好怕呢啲咧，突然間急停之後咧，冧車啊大鑊！突然間會見到阿 Kit 個屋企啊舊居啊走咗啦嚇。再次感謝大家嘅支持，我係牛肉刀後廚。呢度已經過晒銅鑼灣，呢度爆台山嚟㗎啦，呢度和富中心嚟㗎，呢度阿 Benny Cheese 就喺呢度啦，你想揾佢咧就喺隔離。左面，係啊，和富中心啊嘛。左面就係啦，呢度入去，呢度有個商場嘅，呢度不過呢度係國安嗰啲嗰啲分部嚟嘅，所以唔好亂咁入。不過我哋行啊，梗係冇問題啦，揸經過啫。咁咧，我哋呢度繼續咁樣直去嗱，睇住小心啲睇嚟走出嚟。好，你係 keep 住呢條先。嗱，小心呢盞燈啊，唔知會唔會突然間閃燈。好，嗱，我哋嘅前偉大老細咧，就住喺啡色嗰啲瓦仔嗰度，定係唔知呢一度，總之前面呢一欄啦，嗰個路牌嗰度咧，即係由西沙出嚟之後，佢就喺呢度啦。OK。嗱，如果你唔行東朗，你覺得咁樣樣好唔好玩？呢啲咁樣樣俾你行下，你覺得 O 唔 OK？ 呢度就嚟到北角㗎啦，呢度。右面嗰度有啲骨位，左面都有啲骨位，不過多數都滿嘅。前面嗰盞交通燈咧，天橋嗰度嗰盞要小心啲啊！有個衝燈相機，你預計過3至4架車左右嘅啫。我有啊，我有你冇，因為我踩住西隧過嚟頭先，我踩住西隧80幾，睇住啊，揾咪唔得啊！係啊，嗰度有骨位添啊，嗰度。
其實挨埋佢，係啊 keep 住得㗎啦，唔好喐，係啊。嗰次我第一次揸咪就係呢度過嚟嘅，就係行揸架立長久咪就係呢度，就係咁樣樣行。嗱呢盞燈啊，要好小心啊！28%，可能都要換電啊！突然間我送到你翻去，我應該都會換第3嚿電，咁啊啱啱好嘅。咁啊禮拜2分，我送埋你翻去啦，唔爭在啦，爭咁少。啊，睇到你安全翻去先。乜嘢咧？話阿長帶咗你去冒險之後有咩事啊？我係有啲過意唔去嘅，快啲過下呢盞燈，過咗呢度就冇事㗎啦，佢影我唔到嘅。行住呢條得㗎啦，好似唔喐。嗱呢度你識㗎啦，呢頭你仲熟啊呢頭。要睇導航，唔好睇導航啦！呢度你屋企附近㗎啦，大佬都係東區嚟㗎啦。哇！今次我嘅慢車又 OK 喎，但係只限直行。真係要揾個嗱呢度就嚟轉燈㗎啦，應該都過唔到㗎。快啲講啊，過埋啊！好，good。呢個北角碼頭啊！哇！睇住啊，隔離又發緊流出嚟啊！好，呢度好啊，唔好喐。今日係有啲瑕疵啫，我自己咁樣會冧車嘅，我自己都估唔到。唔知係唔夠速度定係咩？可能唔夠速度定係個視線運用有問題。咩啊？你講咩啊？鬼記得咩？鬼知咩大佬？呢架車咧，我發現咗咧，啲人都有講嘅，要10公里以上嗰個離合器咧，即係佢嗰個珠咧，先可以連接到架車先至會行。如果你太慢咧，10公里以下呢架車唔識行會冧車。即係個好似你嘅拎子咧，吊嘅拎子吊到去嗰度，好走啊！睇個的士啊，唔知佢係咪點掉嘅咧。咁我哋行住呢條先啦嚇。其實右一條都得嘅，不過而家睇嚟唔太方便。呢條去啦，呢條直去得㗎啦，唔好轉咗。如果唔係咧，靠左就要上到東朗㗎啦，就喺太古城先走得㗎啦呢度。你覺得我嘅停車有冇好咗啲啊？比頭先唔係啩？唔知點解我而家太氣啦！咁我都唔知有冇啱唔啱啊，同你打仗咗條胎咁樣。你 OK 嘅，你技術好過我，因為我唔習慣揸你嗰架車，知唔知？好，走啦！我哋直去啊，唔係轉左啊，轉左就要太古城出㗎啦。嗱，如果睇呢盞燈就睇呢盞人仔燈綠燈嗰度咧，如果佢藍燈咧，你就唔過啦。的士佬夠鐘交間入氣啦，而家走佢啦，我哋行住呢條得㗎啦，好轉。遲啲你高級啲啊，有份上去後面開會㗎啦你。唔會嘅，呢度好掂，快啲過埋啦。
喺大股二座嗰度翻去㗎嘛，係嘛？定係有冇分？哦，咁啊，呢度就係點分嘅。放低你先之後，我用個舊電先。好。哦，OK，走啦。小心啊！好，再見。